我们来听听学员们在这堂课里学到了什么，听听他們的分享。呢個最主要係呢啲人嘅課程嚟咯，本身都自覺得分啦，即係自我成長咯，即係唔係個個識去諗自我成長㗎嘛，好多係好 negative 啦，所以經過呢個課程咧，可能會絕對係錯㗎，係咁樣嘅，係咁樣嘅人咯，所以就會喺呢度佢就會成長啦。呢個圈子嚟講，就係大家去過啲大家啊，咁樣亦都係對自己一個挑戰。係。咁樣唔係淨係你一個人得意嘅，其實我相信全部人都係得意嘅。係後生仔新嘅睇法，對於新嘅有啲咩？佢哋比較觸覺比較敏感啲嘅，我哋可能冇咩接觸到啊，即好似 coin 咁嘅嘢，可能唔係有咁嘅一啲回事咁樣樣。係大家都會學到咯。就算我唔係好叻嘅話，我將佢哋代開，我都會變叻開嗰種。係。認知嗰樣嘢好重要啦，因為好多嘢係我哋唔知，我哋唔知嘛。好似你都唔知你唔知嘅嘢，你又點樣去知道應該從邊度落手去學習呢樣嘢咧？人哋講咩？你賺唔到你唔知以外嘅錢啊！我冇諗到我咁嘅歲數仲會參加啲咁嘅課程，咁我覺得做咩我攞呢個 course 啊？同我解聽嘅同而家嘅心態唔同咗。我咁樣我唔識點樣 brand 自己嘢，但係而家咁嘅歲數識 brand 緊到，即係我會提升到我自己嘅能力，點樣去處理每一樣嘢咯。思維唔同咗，真係講。其實開堂課程咧係真係可以幫助到好多年輕人。而家社會上好多年輕人係揾唔到方向嘅，真係揾唔到方向嗰種嘅。上呢堂課嘅學咧，我哋就會 blending 我哋自己嘅 A to Z，step by step 點樣去處理問題。對於年輕人嚟講，我覺得係好有幫助嘅。我覺得呢個課程同其他大學嘅課程好唔一樣啦。你上大學，你今日上個課，老師教咗咩嘢，你就嚟翻去抄功課、做功課、做assessment咁樣。會有啲乜嘢就會一路都識啫。但係畢業之後，大學冇教你嘅前喺邊度，你嘅弱點喺邊度。但係呢個課程咧，俾我發覺到就係弱點喺邊度，我應該點樣去進戰，點樣去改變我自己，點樣改變我弱點。我最大嘅感受就係突破，跳出咗我嘅舒適圈。我到依家啦，我都係仲係揾份工做。呢個東家唔加打死家㗎啦，記咗，都唔知打到幾多歲㗎啦，就唔知係做咩㗎啦。咁依家有一個方向啦，開始就去計劃咯。以前我從來都唔會話去諗呢啲嘢咯。呢個課程真係好適合嗰啲冇目標嘅人咯，甚至係做緊生意嘅企業家嘅都係好適合。